哇，今日啦都係凍啦，不過習慣咗啦，就應該冇咁凍咯。咁我今日晏咗嚟嘅。小爸，可唔可以問你啲感情事咧？你有冇拍過拖嘅你？唉，我諗你可能都唔知咩叫拍拖，唔緊要啦，都係唔問你啦。食多啲嘢，記住保暖啦，知唔知啊？頭先啦，佢想食嗰隻蝦蝦㗎，不過可能食唔到，唔緊要啦，由得佢啦。慢慢食，而家落去幫你斟水嚇，冇嘢㗎，慢慢食啦，唔使驚啊！冇嘢啊，冇嘢啊，唔使答我啊，啲問題多餘啊。好，小心。